急係一種好大嘅負能量，一定程度上佢甚至係一種病。急性子嘅人總似被拎得太緊嘅發條，做嘢恨不得馬上攞到結果，最好一出手就完美無缺。可一旦唔如意咧，就會陷喺沮喪、焦躁甚至自我懷疑裏邊。結果就係呢種急躁嘅狀態唔止冇法俾你更快咁成長，反而會俾錯誤頻頻發生，隨之而嚟嘅壞情緒仲會好似霧咁籠罩住你，亦都影響住你周圍嘅人。急嘅本質咧係一種想跳過過程，直接攞結果嘅貪念，而且仲偏要一個理想化嘅結果。可天地萬物自有規律，花要等到春天先至開，果子亦都得慢慢地先至能夠熟透。日升月落，四季輪轉，時間大道自有定數，早一分晚一秒都有佢嘅節奏。而咁嘅節奏你可以洞察，亦都可以利用，唯獨不能貪急求快。人緩則安，事緩則圓。就好似你用力去捏一個有彈力嘅球，佢會變形，甚至會變得面目全非。但你一旦鬆手，一切付出都可能被瞬間打返原形，你嘅初心亦可能因此被磨掉。古人話：心平能御3000疾，心靜可通萬事理。急躁拉唔住風，握唔住水，太多事情你越想拉緊，反而越容易失去。人如此，事如此，財更係如此。水係好好嘅老師，佢順勢而流，卻能無堅不摧。流水不爭先，爭嘅係滔滔不絕。學會慢慢嚟，其實係一種好稀有嘅能力，但係更係一種非常重要嘅能力。小事而唔好着急要結果，大事而唔好着急做決定，欲速則不達。人生又唔係短跑，而係一場馬拉松，快唔一定贏，急躁更解決唔到任何問題。厚積薄發，慎始而敬終，行穩方能致遠。